各位觀眾，今集租歌帶路，區區有大師嚇，就好高興咧請嚟咧青衣區我個好朋友重量級人物 Billy 哥過嚟為我哋演繹啊！首先多謝你先啊 Billy。嗱咁多位，今集咧精彩喺邊度咧？係首次將分解法擺上銀幕，因為咧我嚟邀請阿 Billy 之前咧，佢係見過晒我啲咩水形票啦，咁佢就話主動咧就要用演繹分解法。咁啊，我想問啊，訪問一下佢點解咁中意分解法咧？你嚇？最主要而家啲人太過中意漂頭髮去淺嘅顏色，所以而家就盡量係我哋要令到啲頭髮健康翻出嚟，可以再重新再電個髮。所以要用呢個分解法就可以將佢深色顏色可以退走去，做呢個淺色顏色。嗱，即係你用分解法咧，就係貪佢唔需要落霜奶，唔漂頭髮，而可以甩到個色。冇錯，所以可以令到啲頭髮可以自然咁樣褪走個顏色，可以重新再上嗰種淺嘅顏色上去。嗱，所以今日咧，我哋揾個 model 過嚟啦，就做一個簡單嘅生活式，係嘛？我哋唔玩花款 ，OK？咁就你用分解法，聽講咧就仲勁過我水形票，就唔使戴手套嘅，係嘛？係嘛？大家睇下啦。咁啊，即係甩咗個色之後，我哋就改翻個色，又要睇下個質感得唔得，係嘛？冇錯。好啊，嗱，咁啊，我哋而家就過去咯喎，就交個 model 俾你，咁啊，你為我哋演繹個分解法啊，咁啊，多謝晒你先。嗱，大家就睇清楚啦嚇，成個分解法嘅正式開始係首次搬上銀幕嘅，多謝咁多位。嗱，咁多位觀眾，今日好多謝咧青衣阿 Billy 咧嚟到呢一度為我哋演繹一個叫分解法。嗱，今次我要介紹呢個分解法咧係非常之實用噶。嗱，電視機旁邊嘅觀眾聽住，如果你去到沙龍，好似呢位靚女咁樣，唔想漂個頭髮，又要改個顏色，又要淺啲，又唔想痛、唔想漂、唔想傷頭髮嘅情況下，分解法絕對幫到你。而內行嘅朋友呢，好多時會遇到呢啲咁嘅情況。嗱，呢位小姐其實冇乜特別㗎嚇，係一般香港人染完個頭髮就係咁嘅深色。大家會見到而家呢個深色呢，佢想改個淺色。嗱，咁個頭髮就生咗少少出嚟啦。咁呢一度呢，就係深色嘅，個尾就好淺色嘅。如果佢呢個 model 想染一個，例如好簡單，今次我哋為佢演繹一個橙紅色咁計，咁好多時大家會點做呢？都會漂完佢就會先。如果你唔想漂呢，一陣間阿 Billy 就會用分解法直接搽落去，咁會將佢呢一紮色呢完全甩咗，而係唔傷頭髮。唔傷頭髮之中，佢會淡晒呢，跟住可以直接染。但係大家一陣睇分解法呢，會留意一樣嘢喎，分解法唔同漂頭髮啊。呢個根係天然色㗎，內行嘅朋友就知啦。一陣間搽完咧，呢一度係唔會淺嘅，淨係將呢個人造色甩咗。咁啊好啦，而家我哋就廢話就少講啊，我哋開始做俾大家睇呢個分解法，究竟係點樣可以將呢個頭髮分解完質感又靚，而重新再染過一個頭髮。嗱，咁多位分解法咧係需要喺濕嘅狀態下做。咁你而家見到個 model 咧，其實冇洗頭嘅，就咁沖濕水。咁阿 Billy 首先俾隻手大家睇睇先。嗱，一陣間係成個過程咧，比水形漂仲要舒服，係唔使搽嘅。咁大家好多觀眾識分解法咧，就見到啦。嗱，呢兜嘢咧，呢啲係咩嘢嚟嘅咧？就唔講住啊。識分解法嘅人就會知道，唔識嘅咧問我。咁分解法係唔用雙氧奶，所以嗰個頭髮甩色嘅過程係唔會傷嘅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將呢兜秘密嘅配方溝上呢個漂粉，就即場搞俾大家睇。大家睇住我係落漂粉嘅啫。嗱，分解法呢，其實呢，電視機咁多位旁邊嘅觀眾啊，好多髮廊都識，但係未必經常會用噶。咁我提醒所有嘅髮廊啊，其實分解法呢，就真係一個技術嚟噶。如果大家嘅觀眾咧係想享受呢個分解法呢，唔傷頭髮甩色嘅呢，加少少費用嘅小筆面啦。如果你唔係咧，髮型師就唔會同你做啦。而家大家就會見到，我就開始將佢攪勻咗佢先。呢個分解法就搞咗佢啦。咁大家見到呢一杯呢，有一杯水㗎。咁啊當然有個份量啦。咁啊為咗證明我係水咧，我飲俾大家睇。係飲得嘅，咁啊將呢個水呢，就一定要倒埋落去。咁識分解法嘅朋友就知道點解要加呢個水啦。咁唔加呢個水得唔得呢？唔係唔得，咁啊分解得冇咁靚㗎。咁啊加咗呢個水呢，就幫助性好大嚇。咁大家今日呢，就睇下阿
Billy， 佢喺青衣上邊嚟做沙龍。咁有好多觀眾咧聽見話漂頭髮，好多女性都驚傷頭髮噶嘛。喂，唔漂得唔得啊？我又要做淺色，分解法就絕對幫到你。嗱，而家我哋只需搞勻佢。咁好啦，而家就請阿 Billy 為咗證明呢個過程中間冇老千嘅咧，咁多位全程係拍住佢，但係咧你冇理由大家睇住佢搽20分鐘㗎。咁我哋拍完佢之後會縮個快鏡，咁你會見到阿 Billy 好忙咁走嚟走去，好得意啊！咁啊搽完之後咧，最後搽完咧我就影翻呢一執，你已經見到佢係分解㗎。嗱，分解法有一樣嘢好啊，或者我先動一動手先。分解法咧，內行嘅朋友。你話喂，咁啊用漂粉咪真係漂頭髮唔同㗎？呢個化學反應嗱，呢個天然黑色嘅頭髮咧，影唔影到啊？請問攝影師，嗱呢個鏡頭要埋啊嗱得。如果搽咗黑色呢一執咧，正式嚟講漂粉咧係會將呢個黑色漂金埋㗎嚇。嗱而家我搽埋落去，掂到個頭肉唔乸嘅喎。如果咁多位女士觀眾你有皮膚敏感嘅咧，係完全唔使驚㗎。嗱，大家都見到我係冇戴手套㗎啊！咁全程咧，阿 Billy 咧就成日用呢個分解法咧，亦都唔戴㗎啦。所以我特登咧今次就真係好多謝佢啊！喺青衣請佢出嚟演繹分解法。好啦，以下嘅嘢我就交翻俾你，你中意用梳定係食梳數 ？OK。嗱，咁啊，阿 Billy 就用梳數 OK。咁而家佢可以開始佢個分解法啦。我今日為呢個 model 整呢個頭，就係用咗個分解法。我為呢個 model 整呢個分解法咧，就係為咗唔想繼續傷佢個髮質，噴走多餘嘅顏色。咁大家會見到啦，已經甩㗎咯喎，呢個色。嗱，係咪好明顯對比先？係咪甩咗先？嗱，但係咧內行嘅朋友就睇到㗎喎，呢個根係搽咗㗎喎，天然色呢個黑色係冇甩嘅，證明咧呢個技術咧係冇漂嘅成分，冇漂傷嘅頭髮。如果係有雙氧奶漂粉咧，呢個顏色係淺㗎嚇。而家大家係睇到啦，而家已經係好快甩咗個色。咁呢個分解法咧，其實有3種方法㗎嚇。今日咧，我哋為大家公開第一個方法啊。咁以後咧，所有嘅電視觀眾嘅女士唔想傷頭髮，有時間想分解轉色咧，不妨去揾阿 Billy 啊，或者揾所有沙龍咧，叫佢用分解法，唔係交好多錢嘅分解法啦。OK， 多謝咁多位。嗱，咁多位，一陣間我哋成個頭搽完之後咧，我哋只需等佢20分鐘，15到20分鐘啦。我俾夠20分鐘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沖水。你會見到咩情況咧？我哋一陣間沖完水吹翻乾佢咧，你會見到個根同呢度未搽一樣係黑色嘅，而呢一啲就個顏色咧，嗱特別佢前邊呢一執啊，淺啲啊，明顯之前一笪笪係會甩晒嘅。咁跟住就會進入第二個技術，連環染一染就染翻個平衡嘅色。咁呢一個咧就好使好用，就無需要傷頭髮嘅情況下，我哋就可以做到個色啦。咁多位觀眾，而家咧我哋就總數等咗20分鐘，咁呢個頭咧就完成咗個分解啦，就可以沖水。相信大家已經睇得到噶啦，佢成個頭已經分解到。咁嗱，你見到個天然色個根係始終冇甩色嘅。咁今次個分解法咧係首次。多謝阿 Billy 為我哋演繹，係首次喺電視銀幕上邊顯現嘅。嗱，一陣間我哋沖完水之後咧，吹翻乾去睇一睇，咁大家就會見到啦。當然啦，有啲頭髮佢之前漂過，佢係甩咗改咗個顏色，但係就唔會漂淺個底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同佢沖水，然之後吹乾個頭髮俾大家睇完之後咧，就染翻個髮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嗱，各位觀眾，密齒梳都係嗰樣啊，好靚好滑。咁啊，大家都成日聽我講呢句啦，呢個咧就分解完㗎啦。咁大家會睇得到嗰個之前嘅色已經係甩晒。嗱，個根咧，如果你睇翻之前個片啊嚇，係完全係搭埋落去嘅。咁你大家見到個頭皮啦，唔單止冇紅啦，最重要啦，內行都知㗎啦嚇，係證明咧係冇漂淺能力嘅，淨係純分解啊。咁因為阿 Billy 話要同佢剪咗個頭髮先，剪完之後我哋吹翻乾佢，再先至同佢染，再吹翻乾，再俾大家睇嚇。等阿 Billy 剪完先嚇。
嗱，咁多位，一陣間等阿 Billy 咧剪完個頭髮之後，我哋再吹翻乾，再俾大家測試。吹翻乾之後，我哋會直接染埋個色，成個頭就會完成啦。到嘅時候，大家真真正正睇一睇呢個分解法如何實用。而家我哋已經係分解完佢頭髮裏邊嘅顏色啦。嗱，咁多位實用無比嘅分解法就做完啦嚇，咁啊多謝阿 Billy 咧，而家個頭已經係修剪好啦，就吹咗個初型，咁而家就要準備同佢上顏色啦。再一次俾大家睇一睇呢個分解法咧嚇，係成個天然色係唔會有脫色嘅情況噶。咁大家而家見到啦，基本上好明顯啦，你睇翻個片前邊就已經係甩咗色。咁呢個咧，今次我哋拍咧係比較實用嘅生活色。咁嗱，而家甩完色之後咧，就要同佢做翻一個喺我咁多集裏邊少出現嘅叫做橙紅色啦嚇，就生活色。咁呢一個染法咧就一槍過。咩叫一槍過咧？一陣間咧，你會睇到阿 Billy 開一碗染膏，由根到尾一次過搽落去，夠鐘沖水，跟住做埋型。咁整體上面呢個效果就出咗嚟啦。咁希望呢個分解法咧，大家就認認真真去睇，喺髮廊上邊咧係非常之實用嘅一個方法，叫做分解法。而分解完佢嘅頭髮嘅顏色之後咧，就會同佢上一隻比較偏少少橙紅嘅顏色。而家我用呢個快速嘅雙葉式染髮技術，一次性就可以染到佢平衡啦。呢個就係我所講嘅快靚正。咁多位觀眾要注意，今次咧我哋首次將分解法咧透過阿 Billy 嘅手咧搬上銀幕咧，係想話一個重點俾你聽，並唔係 model 有幾靚，或者呢個顏色呢個髮型有幾靚，而係大家要睇嘅重點咧，就要睇用分解法之後咧，佢染翻平衡個質感係幾靚。嗱，分解法有一個非常之好嘅重點，一陣間我訪問翻阿 Billy 啦，睇下佢個諗法同我係咪一致。如果對於漂髮嘅女士，驚雙頭髮有抗拒嘅，好多客人一聽見漂頭髮咧就會驚咧。分解法係絕對幫到你，因為大家而家見到整個過程，我哋就咁樣搽咗落去，連佢頭皮掂埋，唔攬唔成，咁就將個色分解成功改色。咁所以呢個技術咧係一個我認為咧係一個比較經典嘅技術嘅，係值得我哋大家一齊分享。希望大家滿意我哋呢一集為你嘅演繹。所有好朋友大家都睇到啦，頭先嘅片裏邊，咁阿 Billy 咧就用分解法啦，個 model 原本係本身染過一個顏色嘅，咁啊全程你都見到我喺隔離直擊啊，咁大家亦都睇到個髮根係冇剪到，我哋係冇呃嘅，所以我話阿 Jo 哥大陸拍嘅片咧，全部係真功夫啊！咁啊想問你啦，阿 Billy，你喺青衣嗰度啦，咁多你哋巨星啦，係咪個個師傅都用分解法嘅？大部分都識。即係大部分都識。你哋覺得分解法同漂啊最大嘅分別喺邊度啊？最主要係唔傷頭髮，同埋好多客人一聽到話漂頭髮咧都好抗拒。我承認嘅，但係咧就其實分解法咧喺香港咧就好似唔係咁流行喎。咁你去介紹俾啲客嗰陣時，會唔會有個困難咧？覺得神奇啦，同埋絕對係新技術呢啲。
即係佢未見過啊。係啦，因為我想最後訪問一樣嘢咧，喺青衣呢段時間咧，我都見平時你都好旺。咁喺嗰個疫情裏邊，我通常都會問啲尖鋭啲嘅。喺疫情裏邊，大家都有影響，啱唔啱啊？一定㗎啦呢啲。你哋用咩方法去渡過呢個難關咧？最緊要係俾客人嘅信心，同埋盡量去俾啲新鮮感佢哋，可以做到佢哋覺得佢要求係盡量做到出嚟。咁佢變無形之中就會捨得佢去多啲嚟揾你做個髮型。我好認同你講呢樣嘢，畢竟髮廊都係一個手藝嘢啊嘛，係嘛？即係始終都係靠技術功夫嘅。係啊，係嘛？咁所以你今次特登帶個分解法上嚟咧，就係希望呼籲所有嘅同行都可以盡量利用呢個分解法去渡過難關啊，係嘛？一定啦！多謝晒你先。嗱，如果大家中意呢一集祖哥大路區區有大師嘅分解法咧，記住幫我按讚、分享同埋訂閱開去。我哋喺下一集咧，將會又有一個全新嘅技術帶出嚟俾大家一齊分享。記住，觀眾電視機旁邊嘅觀眾，無論你係咪我哋呢個行業，都必須要睇，因為好多新技術，你去到髮型師嗰度咧，可以同佢一齊分享，佢亦都可以做到你個頭髮更加靚，係 really good 嘅。多謝咁多位。嗱，我哋喺下一個星期六同樣時間，我哋再見咯，咁多位，拜拜，拜拜。